大家收睇《機靈天地》，我係廖 Sir。咁啊，身邊咧有阿邪師姐。咁啊，今日雖然咧我哋就兩個人擔起呢個大旗啦，咁但係我哋講嘅內容咧就絕對係都勁嘅，即係唔好以為得兩丁友就唔夠勁咁啦，係咪？咁我兩丁友一樣都好勁嘅。咁啊，今日講咩咧？就係嚟緊咧，馬上又過下一年啦。咁啊，我頭先喺咪後邊咧就問阿師姐，我話出年係咩啊？赤馬咩啊？你話赤馬紅羊，赤馬紅羊好出名㗎啦！而家出面好多人都知。點解有樣咁嘅説法咧？赤馬紅羊咧，因為其實咧以前咧講緊歷史咧，係一個好亂嘅盛世嚟嘅。每次一出咗赤馬紅羊，咁所以咧就會個個都好擔心，好多玄學術都好擔心。好啦，咁啊擔唔擔心啊？今年其實擔心，其實真係擔心，打斷你，真係其實擔心㗎。係因為始終佢都係丙午年啊嘛，下年。係。跟住之後嚟緊就係丁未年啦。嗯。咁所以又加上已經踏入咗九運啊嘛，九運亦都係火運。丙午年又加上嗰個火咁強，咁所以就係話擔心咩？擔心好多其實而家都國際都好動盪啊，好多係動盪啊，係啊，入火災啊，係嘛？咁但係另外就配合埋如果自己嗰個自身嘅話嘅咧，有啲人個忌神如果佢係火嘅話咧，就最擔心啊！擔心連埋自己火。係啊，擔心咩？擔心心臟血管啊，咁啊丁未嗰陣時就會擔心咩？擔心眼疾啦呢啲。咁所以就係話奉勸嗰個就 check 一 check， 留意下自己啲心臟血管同埋眼疾嘅問題。即係最緊要就係留意住心臟血管。如果健康上係㗎，同埋眼疾嘅問題。當然啦，如果喜神係火嘅話，梗係旺好多啦，唔使擔心啦。哦，即係個人就變得旺啲啦。係啦，因為流年又火，咁啊跟住大運裏邊又係火啦。冇錯啦。OK，咁啊頭先你話好，即係通常都係一啲動盪嘅年份啦。咁啊除咗自身嘅健康啦，我哋即係好概括咁講講啦。咁啊仲會有啲咩嘅即係好容易見到嘅現象咧？好容易見到嘅現象啊，就係好多，因為佢係火啊嘛。火其實佢丙火裏邊咧，又好似太陽嘅火嚟嘅。咁太陽個火嘅話嘅咧，就話每個人咧嗰個情緒會好容易好高漲，咁就驚好多就會大家都會忍唔住就會鬥爭、衝突。冇錯啦，係因為呢個最容易見到嘅嘢嚟嘅。咁啊，即係亦都解得到你頭先講嗰局啦，就係頭先話呢段時間有好多嗰啲即係醖釀緊一啲即係戰爭啊，或者係即係有啲叫做國際嘅局勢又唔係咁好啊，加上就係話即係甚乃話之就係好實際嘅現象啦，即係最近亦都見到一啲即係比較唔開心嘅火災啦，即係亦都陸續都有發生嘅，我見始終佢都係火，好似早兩日就已經又有一個單位唔知着火啊，跟住然後又有人傷亡咁樣，咁啊我諗係嚟緊都要好注意，一嚟就唔好自己唔好火氣咁重啦。係啊，所以有陣時唔係真係嗰個火，有陣時係自己個脾氣嗰個火爆，咁就變咗大家就會好容易衝突。OK，咁啊跟住第二就要真係要小心火燭啦，即係要處理好一啲即係關於同火有關嘅課題啦。好啦，咁啊講完呢個即係最概括嘅講法啦，咁啊一般就係話過年啦，咁啊好多人都會揾你幫手噶啦，因為我以前識嘅師傅大部分一到臨到前後過年，學你上次話齋啦，一到過年前後要好難揾到你噶啦，你又要幫人哋做法事啊，又幫人呢樣嗰樣啊，咁樣一般通常啲人會揾你，除咗做法事之外，仲會揾你做啲咩嘅咧？過年就會揾我問下下年嘅方位啦。因為每一年佢哋都會差唔多時候擺乜咁啦，係啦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每一次咧，如果咧佢哋一唔記得咗嘅話嘅咧，就會一擺咗一啲唔好嘅位嘅咧，就會出事嘅。OK，即係一到呢個時間就開始要學擺位啦。好啦，咁啊一般擺位啦，我聽最常用嘅，我唔知係咪你都成日用嘅，就係咪用九宮飛星嚟去佈一個局咁咧？都會㗎。都會㗎，係啊，因為九宮嗰個流年佢會有一啲唔好嘅星，同埋有一啲財星佢會飛入去㗎嘛。咁所以就要留意返個方位咯。譬如尤其想家宅裏邊，家宅裏邊就係最緊要留意啦。譬如好似下一年啦，下一年因為100入中宮，100入中宮嘅時候咧，咁個五黃位就會去咗南位正南位。咁所以就話正南位嘅咧就唔好立亂去擺一啲嘢動盪啊。或者係揼口釘，其實我都唔建議㗎啦，正南位。咁所以就盡量嗰年就唔好喐，唔好搞佢。咁除咗正南位之外咧，就其實另一個咧最唔好嘅就係個北位。
但係個北位其實咧就係財位嚟嘅。出年個北位唔好得嚟，但係又係財位嚟嘅。係啊，好尷尬㗎。咁但係點解咧？但係好多都會話俾你聽，喂，北方係財星位入咗去喎，咁應該就會好啦。但係我反而唔建議，因為點解咧？因為下年嘅北方位咧，其實就係有三煞飛入去，亦都係下年嘅破碎位。破碎三煞係啊，咁亦都係暗戰位，暗戰係代表是非小人啊咁樣。咁你覺得會如果動起咗衰嘢會快應啲啊，定因為話好嘅嘢會快應啊？一定係通常一喐咗就係好嘅唔靚就醜嘅靚啊嘛。係啊，所以我就建議寧願唔喐。寧願唔好喐。要動起嘅，我寧願咧係動呢一個嘅正東，同埋呢一個嘅東南位。我估我根據我僅有嘅玄學知識，我諗呢兩個位應該其中個位應該係喜慶位嚟嘅。冇錯啦。好叻啊！哎呀，真係可唔可以打個光俾我啊？可唔可以打個光俾我啊？即係呢啲咁嘅時間就係要認下叻啦。咁通常一般我聽最多就係即係如果你有啲位唔用得，咁我哋就會用喜慶位去催谷下啦，咁去幫下手。咁我諗邊一個位係喜慶位啊？出年個喜慶位就會係喺呢個嘅東南啊嘛。OK。係啊，如果正東位就係八位。八白。係啊。八白係一個財星嚟嘅。八白都係財我都有聽過八白財星。係啦，咁啊好啦，咁啊呢兩個位啦，嗱，既然頭先你話啦，嗱南位就唔適宜動五黃啦，咁啊呢個我都有聽過嘅，尤其是一到有五黃到嘅時候咧，嗰個方向其實你頭先講啊，包括揼釘啊、咩啊、動土啊，即係發出嚴重嘅聲響啊，都唔係咁好嘅。係㗎。係啦，咁啊，所以即係呢兩個位同埋你北位啦，就盡量唔好搞咁多嘢啊。係啊，因為你南位仲係太歲位咧，你太上頭上你都唔好動土啦。冇錯，咁啊好啦，咁我哋頭先你講啊，咁嗰兩個位係適宜擺啲咩咧，或者起啲咩咧？出年講緊係吉位。係啦，包括你嘅頭先講正東啦，同埋東南。如果嘅話嘅咧，嗱正東因為佢係八白啊嘛，八白佢本身係土嚟嘅，咁所以你可以擺一啲如意結。如意結。係啊，如意結。甚至乎可能你擺一個音樂盒。音樂盒。係啊，去動起佢。係啊，咁就係會助旺嗰個八白位。即係動。因為我哋要動，佢先至會起。OK。係啊，咁所以就話點解翻入空位就係話叫你冇搞嘅咧，就係因為唔想去動。冇錯，明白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如果係東南咧，喺嗰個喜慶位咧，如果東南嘅話嘅咧，咁可以放一啲植物。植物。係啊，植物，因為佢本身東南本身九紫位嚟嘅嘛，九紫係火嚟嘅嘛。咁你咪放一啲植物去木生個火，咁令到佢提起嗰個九紫位嘅催旺佢。擺啲植物有冇啲咩推薦嘅植物咧？即係你覺得會你覺得係擺呢啲穩陣啊，或者安全啊，或者甚至咁講易養啊？因為好多人其實老實講，你擺落去之後咧，好多時間冇時間打理噶嘛，或者可能幾日先記得切入淋水咁樣，跟住翻到嚟瓜咗你好似又唔好意頭咁樣啦。我會建議翻一啲嘅大葉嗰啲室內嗰啲植物咯。大葉嘅室內植物。千祈唔好放針嗰啲。有針狀嗰啲啊，嗰啲全部都愛嚟係煞嚟嘅。係啊，咁所以我會建議係大葉嘅。大葉嘅可能係啊，譬如竹都係比較容易嘅啦。即係富貴竹咁啊。係啊，一啲大葉嘅。OK，總之一啲大葉類嘅植物咧，冇錯，最緊要就一定唔好有啲吉吉地嘅。係啊，你唔好整棵仙人掌落去啊。係啊，即係唔好有啲刺狀嘅東西咁啊，最好啦。冇錯。好啦，咁啊，仲有啲咩位咧？出年需要留意咧？嗱，頭先我聽你哋講啦。人啊就好容易會有火氣啦，咁我諗會唔會出年會有邊啲位係牽涉啲是非啊，或者人際關係啊，即係比較要注意嘅方位咧？比較注意嘅方位嗱，如果是非嘅話咧，你梗係唔好留意下嗰個三碧位啦。咁三碧位就喺個西方嚟噶嘛，喺個西方，咁所以就話正西位，咁你可以三碧木，咁你咪揾一啲嘢攝佢啦。咁就可以放一啲金屬嘅嘢，銅牌啊，或者葫蘆啊，銅葫蘆去攝佢。OK，好啦，咁啊跟住啦落嚟啦，咁我當然咧，我僅有嘅玄學知識又要上線啦。咁啊一般咧，每一年咧都會講話個病符位喺邊度嘅，即係要化一化佢啊，或者吸一吸佢啊。因為你頭先講起葫蘆啊，令我醒起呢樣嘢。咁出年邊個位係需要去搞一搞佢，
去擋一擋啲病煞咁樣咧？我病符位喺呢個嘅西北位㗎啦，嗯，西北位。咁西北位嗰度咧就係因為佢入咗呢個二黑啊，二黑咁啊，跟住之後嗰啲係病。咁當然啦，二黑一定係冇五黃咁犀利嘅。係啊，咁但係小病小痛，咁但係亦都係可以啦，放一個銅葫蘆。係啊，即係放個銅壺，吸一吸佢，冇錯，制一制佢，制一制佢。係啊。好啦，嗱，我之前咧曾經有聽過，我嗱呢個即係純粹個人問題嚟嘅啫。喺師姐你嘅角度，你覺得木葫蘆好啊？即係一啲純真係一個葫蘆結晒乾嗰啲好啊？咁當然即係可能有或者牽涉寫符啦，銅葫蘆好啊，玉葫蘆好啊？你覺得邊一款葫蘆你比較推薦咧？即係如果你個人啊，我千祈唔好講話即係話牽涉咩學説，我純粹話你個人啫。如果我個人嘅咧，其實我就最中意真係嗰隻乾葫蘆，裏邊牛裏邊有籽嗰啲咧，係最好，即係天然嘅。係，只不過譬如你話用銅葫蘆啊、白玉葫蘆啊，佢係因為牽制個五行。佢牽制五行術數裏邊嘅啫。明白。係啊，所以我哋法科都會多數都會用一個真葫蘆落埋啲符落去，咁就可以，譬如有啲可以愛嚟壓煞啦、驅邪啊，有啲就可以愛嚟招財啊、和合啊咁樣。明白啦，咁啊，大家觀眾啊知道啦，因為坊間我都相信大家即係出年，即係或者嚟緊呢段時間咧，你都會接觸到好多啫。即係包括甚至金鋪有時都會賣㗎，即係金鋪都會賣金色嘅，或者一啲玉器啊，或者係一啲金屬嘅葫蘆。咁啊，當然你即係包括衣紙鋪嗰啲，亦都會見到好多啦。咁啊，當然大家選購嘅時候，你哋就考慮啦。咁究竟就係好似師姐話齋，就係我中意用嗰啲木瓜窿嗰啲類似係即係天然嘅葫蘆好啊，定還是係一啲金屬製品啊，或者一啲玉器嘅葫蘆，咁就視乎你個五行需要啦。係啦，個五行啊，開口埋口都有分喎。OK， 係我知道係咪基本上吸病氣係咪一定要開口嘅咧？係啊，因為佢就係要開咗個口，佢先吸落個葫蘆嗰度掣啊嘛。係。OK， 好啦，咁啊頭先啊講咗大部分嘅方位都已經講啦，有冇啲方位仍然都注意啦？假設我係一個即係需要追求姻緣嘅人，出年係邊啲位係需要加強下佢咁樣，或者擺啲咩落去可以催旺下佢咧？因為我諗大家唔係關注錢，就係關乎姻緣㗎啦，即係或者係人際關係啊、感情嘅事物啦。頭先已經講咗就話北邊個財位我哋就不宜動其他嘢，咁我哋就已經諗咗辦法去喐咗個喜慶位啦。咁啊，同埋嗰個正東位啦，個八白財星啦。咁好啦，而家就講下大家另外一樣應該都相當關心啦。姻緣點樣搞咧？出年師姐嗱，姻緣咧本身咧就係18星咧，就係因為佢喺中宮。咁但係咧就你冇理由擺一樣嘢屋中心㗎。呢個問題我之前都有考慮過好多次啊。我曾經喺以前做節目嘅時候，即係年嗰中宮啲嘢都唔同㗎嘛。有時候就總之有時候需要擺嘢㗎嘛。咁我哋有時諗吊起佢得唔得咧？但係佢話唔得喎，最好要當眼要望得到喎。咁好啦，咁如果呢啲咁嘅 case 啦，出年如果中宮咁點算好咧？嗱，中宮因為啱啱佢係桃花，係桃花位，咁你想係催旺桃花，種棵桃花喺中間。係啊，或者我俾個偏方試下。OK， 偏方你試下就係話啦，你喺中間嗱，啱啱嚟緊新年啦，好容易都買桃花㗎啦。試下買咗棵桃花就擺喺屋中心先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咁你就順時針圍住個桃花行9個圈。係啦，咁跟住之後就心念希望可以今年求得多啲嘅桃花啊，旺下桃花咁樣。咁你等嚟動起咗個100位去，咁跟住你又可以擺翻去你自己心儀嘅地方。有冇講話邊啲時間之前一定要完成呢個任務啊？或者係邊啲時間做最好咧？如果因為咧，其實就係2月4號立春。咁啊，立春之後去做呢樣嘢。之後，冇錯。咁啊，大家即係有需要求偶啊，唔好講，我哋都唔好咁保守啦。求偶嘅朋友，你哋立春之後就立刻嗰日立春，我諗踏正子時就做啦。係啊，試下呢個小秘方。OK， 跟住然後你嗰朵桃花就可以擺翻一啲。頭先如果桃花擺翻頭先嘅喜慶位都 work 嘅。OK 㗎，係啊。因為桃花即係個寓意都唔錯啦，係咪？係啊，因為喜慶啊嘛，始終同埋桃花係啊，因為新年啊嘛。OK，好啦，咁啊，我亦都有個問題想問啊，即係呢個問題我迷思咗好耐嘅。咁啊，好多時候咧，咁每一年大家都會貼揮春㗎嘛。咁啊，我早2年開始咧，咁啊都有師傅同我講就話提議，佢話：
喂，你就將一啲對應嘅揮春貼翻喺對應嘅位置，即係譬如假設身體健康就貼翻喺嗰個健康位，係啦，即係或者病符位啦，咁啊即係去制衡佢啦。喜慶位就擺啲乜嘢啊，或者係就貼翻財位啊，就可能財源廣進啊，咁咧會咁樣提議啦。我哋今年咩時間去貼啲咩揮春，或者咩位係一定貼得揮春咧？因為揮春你知一定係紅色㗎啦，或者即係你又講到，因為我頭先即係推算你頭先講係有個火又有成咧，咁揮春咁紅啊，咁啊出年有冇邊啲位唔適宜擺揮春咧？唔適宜擺揮春啊，或者冇咁好啊，或者係其實擺咗落去分分鐘效力減半，甚至可能會有反效果咧。其實你到而家問我都係覺得貼揮春係傳統民間信仰嚟嘅。即係對於你嚟講，其實就唔係話即係咁有嗰個威力嘅。你問我就唔係好大威力，係啊，反而係只不過就話喺五行術數裏邊，你有一啲位可以揮春係紅色啊嘛，又係咯，你去吹一吹佢，係啦，又或者制一制嗰個位。咁啊有冇啲邊啲位唔適宜擺紅色啊？咁我翻轉頭個問題問下，我哋呢啲舉一反三㗎嘛，唔適宜擺紅色啊？唔適宜擺紅色啊？有冇咧？出年南位就唔好搞啦。正南位真係啦，係啦，因為正南位火，你再擺係啦，擺紅色你咪吹旺佢咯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觀眾記得啦。咁啊即係其實如果你屋企個門係向住南邊，出年就都唔適宜擺嗰啲紅色嗰啲福嗰啲咯，係嘛？其實都唔理論上啦。如果理論上係咁樣喎。咁當然啦，即係亦都好多坊間好多講法啦，即係譬如五黃化五黃有啲咩做法，可能黐啲銅片啊，或者係即係吊一個銅風鈴啊，去化。咁就我當然都各施各費，各施各法啦。咁啊當然大家即係選用自己覺得適宜嘅方法。咁但係我哋最中庸嘅，因為有時候我哋寧願唔好錯啊嘛，即係有時候你。各個師傅都有自己嘅一個根據，咁但係我哋最尾去到選用邊個師傅嘅做法，咁啊當然自己個人考慮。但係以一個最中庸嘅做法就係唔喐，因為我哋講緊頭先講嘅問題，你只要凡係動都會出問題。冇錯，因為好多時候我聽過就係，甚至你擺風扇喺度長吹啊，都唔好嘅。係啊，因為佢都係電喺度喐下。係啊，同埋佢不斷咁去轉動、流動佢個氣流，咁所以即係大家總之記得盡量出年就係南方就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即係沙哩弄重咩都唔好搞啦，咁啊盡量唔好講封咗佢啦，盡量少搞佢就 OK 啦。即係少搞佢好啊，因為喺我個經驗試過有啲叫我去睇風水咧，好叻㗎，自己搞咗啦。佢哋本身唔識嘅，係，但係唔知點解每年都識得追住個五黃位嚟擺嘅。因為依書直說啊嘛，因為本書講俾你聽，叫你咁做。唔係，佢係話我唔知點解突然間今年好想將呢樣嘢擺喺嗰度，咁佢就追住年好叻咁樣追住個五黃位嚟擺。即係冥冥中有主宰嗰啲。所以佢就話入咗去住幾年，病足幾年。係啊，咁我就話睇落去今年冇問題啊，除咗呢個位擺咗落去，我話攞走去得。咁我跟住之後話，先前唔係擺呢個位嘅咁，我就跟住就追查，一追查原來佢連續4年都追住個五黃位嚟擺。好啦，咁啊最後亦都多問一個問題啦。咁啊頭先講啦，就揾錢就可能揾錢又問咗啦，咁啊跟住然後姻緣又問咗啦，咁病又問咗啦，咁跟住落嚟咧亦都有我哋都好大個人群都係會牽涉呢樣嘢嘅，就係讀書啦。咁啊，究竟喺學業方面啊，出年有冇邊啲位可以幫得到佢嘅咧？即係或者，喂，九宮飛星裏邊，即係我哋去嗰9格裏邊，我哋喺邊一格裏邊多啲讀書就會有着數咧？或者邊一格裏邊我哋擺啲嘢可以催旺個文昌嘅咧？嗱，嚟緊下一年咧個文昌位咧就係喺東北嘅。咁啊文昌咧就通常咧就好多都會係咁擺噶啦，一係擺文昌塔、富貴竹，一係就4支富貴竹。係啊，咁啊因為呢一樣個數字4係代表文昌啊嘛。咁所以亦都文昌係屬木，咁所以就會去擺一啲4支富貴竹就咁解。嗱咁啊即係。關心小朋友學業嘅家長咧，咁你就記得啦，可以咁樣做啦。咁啊，包括啦就係，不過咧，我有個問題想問啦。即係嗰啲文昌塔啦，就都有分㗎嘛。你知就又有7層9層。係啦，又有分層數啦，又有分大細啦，又有分質材啦。點樣選購咧，或者點樣為之適合咧？我就會建議一般咧就係揀7層嘅。7層仲係綠色嘅玉石。
咁就最穩陣㗎啦。最穩陣嘅。跟住之後放喺個文昌位嗰度，即係唔好搞咁多嘢啦，唔好諗住越多越好咁樣。千祈唔好得過龍㗎啦，有陣時會擺得太多 over 咗啦。OK，係啊咁啊7層嘅文昌塔，咁啊玉石做嘅，咁就係啦，綠色玉石。最穩陣啦。好啦，咁啊總結下啦，咁啊頭先都講過啦，就係即係幫大家一個好快速嘅總結。南位北位盡量唔好搞咁多嘢啦。咁你嘅東位啦，就係你嘅八白財星啦。咁啊屬土，咁我哋係會擺一啲咩植物啊？係咪啊？係咪植物？唔係，我諗下先。音樂盒，我哋有基礎知識嘅人好容易 recall 翻。紅色同埋紅色嘅擺揮窗都得㗎。咁係啦，咁啊跟住然後你嘅喜慶位啦，就東南方係咪？東南方你可以就擺一啲大葉嘅植物啦。咁啊跟住然後我要記一記先。西位係咩咧？西位係咩啊？我諗先。我記得西北位係病符係咪啊？西北位係咪病符啊？係咪西北位病符？係啊。西位係是非。對啦。咁啊呢兩個位咧就都係可以擺葫蘆，可以幫到手嘅。咁跟住中宮咧就係個姻緣，係啦。咁啊即係可以擺棵桃花喺呢個立春。就轉9個圈，順時針，跟住然後你就擺翻去適合嘅地方啦。咁啊，總之最緊要切記係咩咧？就係出年南方最好唔好搞咁多嘢。係啊，因為出年最簡單嘅啦，得2個位嘅啫，就係正南同埋正北。即係總之記住呢2個位，唔好搞咁多東西出嚟。係啊，比較簡單啲記。即係平凡是福。咁啊，記住啊，最尾就係講緊文昌啦，文昌就東北位啦。咁你就擺翻文昌塔啊嗰啲成就已經 OK 啦。好啦，咁啊總結咗呢集之後啦，咁啊師姐喺今年過年之前啦，有冇啲咩小貼士，或者你覺得今年過年之前你覺得推介觀眾一定要做嘅、必須要做嘅，或者你譬如你作為一個師傅啊，有人上嚟真係問你啊，師傅幫我點搞完之後啦，咁你即係贈你2句啊嘛，有時都會。咁今年一定要做啲咩咧？或者今年一定要小心啲咩？注意啲咩咧？係講緊今年定因為出年啊？即今年即嚟緊嗰一年。嚟緊嗰年。Coming year 係啦。嚟緊嗰一年咧，我都係堅持㗎啦，叫佢小心身體啦，真係身體係最緊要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就要當心，譬如有啲心血管問題嘅朋友，即係因為火嘅問題啦。冇錯，係真係好犀利，真係出現得好犀利。咁啊，最緊要就係即係如果即係又唔怕麻煩嘅，或者係即係你當然你平時你keep 住都有 check 身體嘅，咁啊最好啦。如果冇嘅，都不妨就係即係花少少時間去做一個詳細嘅身體檢查，尤其是針對你嘅心臟啦。係啊，咁啊即係師姐咁係啦，師姐咁好心咁提醒大家啦。咁啊出年最容易會受到影響嘅其中一環就係心臟咁啊，所以大家記得要小心啦。咁啊好啦，咁啊今年嘅流年小貼士啦，係 part 1嚟嘅啫，我知道仲有 part 2嘅係咪？咁好啦，咁啊 part 1咧嚟到呢度差唔多啦，咁啊我哋下集咧同大家繼續講埋 part 2好冇？拜拜。